Hello，大家好，我係 Suan，啱啱咧就去咗轉清邁啦。本身咧都冇諗住話會買到好多嘢嘅，因為係一個 family trip，真係可以行街嘅時間咧就好少。我真係每一個點咧都係把握機會 squeeze 到少少時間，咁就可以拍到一條片同大家 share 下啦。話說咧，我就2年前去過一次清邁，大家唔知有冇睇過呢條片啦。咁嗰一次咧，我就覺得清邁嘅物價咧係非常之平，好多嘢咧都係抵過曼谷。第二次去咧，我就覺得真係冇咁好買。首先咧，佢遊客多好多，真係商業化咗嘅。同埋可能我哋今次去嘅時候咧係比較熱，自然個體驗感冇咁好。今次就着重講幾個 point 咧，我覺得係值得去嘅一啲鋪頭。首先講下 Crocs 嘅呢個 Miami Sandal， 買晒佢2個最熱門嘅款，大家都知道呢2年咧係超級流行着人字拖，咁我咧偏偏就唔係一個中意着人字拖同埋着人字拖，我會覺得好唔舒服。咁但係 Crocs 嘅呢一對咧着上去咧個鞋感咧，確實係比起我平時着開嗰啲人字拖咧係舒服好多。呢2對咧都係有呢一個車嘅，唔係話純平嘅，踩落去呢個感咧都係好軟熟，就唔係同平時啲平底鞋咁樣咧硬刮刮。呢個位咧係會有跟翻你隻腳嘅腳型咧有少少坑紋，佢最緊要係好輕身，唔會覺得有用力拉起隻鞋嘅感覺。另外咧就係佢鞋面咧呢個位咧係比較方平頭嘅，咁望落去就 trendy 啲啦，同埋隻腳咧個形態都會好睇啲。我係喺清邁嘅 Maya 商場入面嘅嗰間 Crocs 買嘅 Miami 嘅呢個白色嘅涼鞋咧，我係買細咗一個碼嘅，因為我平時咧通常着38號啦，自從生完小朋友之後，咁但係呢個咧我係着37號咧已經啱㗎啦。咁但係呢個人字拖咧就跟翻正常 size 去買啦，我就中意啲鞋鬆少少，所以我呢個就買翻38號，大約就係200零蚊一對。如果大家近來會去泰國咧，我係超級推薦大家買佢一個本地牌子叫做 Chan， 喺 Central World 嗰啲咧都有見過，舒服到喊咯！我最近都有買到韓國版嘅嗰對閃閃鞋嘅，即係 Alaya 嘅嗰個平替，都好似唔夠呢個舒服。佢呢個網咧，首先已經係完全唔刮腳，跟住呢個邊邊咧，佢係做咗嗰啲羊皮啦，然後佢踩落去嘅呢一個墊先癲啊，係腍滋滋到咧，完全係有波鞋嘅嗰種踩屎感。買嘅時候咧，佢係半價嘅，揾代購買又或者你最近去開泰國啊，可以放心買。咁個 size 就跟翻你正常碼買就得㗎啦。佢呢度有調節扣，可以扣入扣出啦，同埋佢都有啲彈性，唔刮腳。我琴日着船襪，咁呢個位就算甩咗咧，喺後邊呢度都完全唔刮咯，真係好高質咯。同埋佢哋都有做啲草編啊，或者好似 BV 紋嘅嗰種編織鞋，嗰啲都幾靚嘅。但係我覺得呢一個透望嘅感覺更加夏天。跟住我又買咗個袋，咁呢個咧係一個其實佢哋都好出名嘅國民手袋，揀咗一個我屋企冇嘅牛仔布 Hobo 款，好隨性嘅感覺，黑柳磁石扣，喺 Ginger Market 嗰度買嘅一個超級得意，係豬仔揀嘅，好似100蚊㗎。Ginger Market 啲嘢真係好鬼貴，我覺得。正面咧佢就係有一個有啲似 Loewe 嘅 logo 紮，咁但係我好少孭呢邊嘅，我通常就會孭呢邊，因為其實我係中意佢個款，條帶都比較闊，用上去咧我唔可以話完全冇重量，但係又唔算話好重嘅。咁但係我覺得個袋型咧真係幾好睇，佢唔係淨係度假風嗰種感覺啦，佢真係日常出街啊，又或者可能秋冬天用咧都唔會覺得有任何嘅違和感啊。度假風嘅地方咧，我覺得大家最需要留意嘅咧就係究竟你買緊嗰套衫咧係咪真係去度假嘅地方，又或者可能真係當地着咧先會合理。因為我2年前咧就有買到一啲衫咧，我覺得其實係嗰一排着完啦，又或者係嗰一個地點着咧就係真係幾好睇嘅。咁離開咗之後咧就會覺得其實自己會着嘅機會就少啲啦，就唔會好常着。咁但係呢一個咧，我覺得係就算買完翻嚟咧，即係日常都完全用係冇問題。我覺得呢個係 best purchase of this trip。你去到間鋪咧，你會見到超級多人影俾啲 friend 睇啊、代購啊咁樣。商場鋪嘅最後一樣嘢咧，就係我身上嘅呢一件外套仔，又係有好多商場都有。佢係做嗰啲可能簡單嘅服飾為主，運動衫啊，好日常嘅黑白灰啊、beige 顏色嘅。咁佢成間鋪好 plain 啦，啲衫好
細件啦，好多嗰啲 free size 好似我而家着住咧係完全扣唔到鈕嘅。你見到呢件咧真係淨係好似香港嘅外套仔咁樣，真係泰國人嗰啲細細粒嗰啲 size 先啱着嘅。不過咧我就覺得佢啲質地係都幾舒服啦，好有彈性，好似平時一般買嘅一啲運動衫啊、瑜伽衫嗰啲料，真係幾軟熟嘅。咁大家都可以不妨睇下，同埋好抵買，好似係300匹嘅啫。跟住我哋移動去寧萬路，咁其實呢一個地方咧，我上次行嘅時候咧就覺得好有驚喜啦，好靚啊！嗰種行市集嘅感覺咧，就一定係會比一般市集舒服。但係如果你話去買衫咧，我就覺得嗰度基本上係冇乜嘢好買嘅。我上次就買過一啲草編拖鞋啦，咁今次都仲見到啊。但係嗰啲草編拖鞋就係一啲你翻到香港咧會好少着嘅。咁今次就想同大家分享另外一個牌子，我喺 IG post 過之後咧，詢問度都非常之高㗎。佢有好多顏色，我就揀咗佢黑色，即係好似鬢邊咁樣嘅織紋，有啲係人字啦，咁有啲咧就係捐隻腳趾入去嘅。咁呢個咧其實同頭先 Crocs 比咧個底嚟講咧，一定係冇咁舒服㗎啦，比較硬身嘅嗰種底，雖然都有少少斜度，但係佢都大約係等於一對平底鞋，腳底咧係會有呢一啲防滑嘅紋，我覺得佢個質素咧其實都真係做得幾好嘅。我喺清邁着咗2日行全日街咧，完全冇刮腳，同埋都幾行到。當然佢冇波鞋咁舒服啦，但係不至於咧夜晚翻到覺得隻腳勁攰勁痛，同埋我覺得佢都真係幾好襯，好日常長裙啊，或者係短褲啊，一啲七分褲啊，其實都係幾好睇嘅。我都好推薦大家去泰國嘅時候要睇一睇，我覺得佢係更加有呢個本土特色啊！除咗寧萬路之外，其他商場都有。寧萬路仲有咧就係一間賣飾物嘅鋪頭，特別多人，望落去咧係特別精緻，好多嘢都係想買嘅，但係佢啲價錢咧真係一啲都唔平啊！呢一條咧係佢哋淡水豬嘅，之前都有影相帶到嘅，都要600-700蚊，我諗即係佢接近係去日本買嘢嘅一個價啦。寧萬路咧出邊咧嗰條唔係主街嗰度咧就有幾間棉麻質地嘅服飾，呢間咧叫 MIQI， 再睇翻咧佢都冇特別值得去，因為你喺 Ginger Market 會一次過睇到多啲款，二嚟咧就係其實佢啲價錢都真係好多都係偏貴，咁好似我手上嘅呢一件棉麻質地嘅深啡色，其實質地係唔錯，特登揀咗呢啲咧，即係日常一定着得翻啊！你見佢啲料咧係真係重棉麻，仲要佢係幾層咁樣，有得較長短嘅。咁呢件我記得可能200-300蚊係一個正常你會買呢啲衫嘅價錢。呢間咧就係 Sam Dye Studio 嘅，咁係一件望落去好似係 tube top 咁樣啦，特價完你預大約都係200蚊啦。咁但係佢就有好多個着法嘅，例如呢個位咧係可以綁頸啦，同埋佢可以做一個 tube top。雖然係比較清邁風嘅棉麻布料，但係佢始終係藍白直間咧都一定係着得翻，同埋可以重複穿搭嘅。咁後邊亦都有橡筋啦，係比較彈性啲嘅。喺寧萬路買嘅咧就係咁多。好，我哋移動去呢個 Ginger Market。首先佢大部分嘅衫咧，其實都已經係挨近1000匹。例如我身上嘅呢一件好簡單嘅吊帶背心，直紋清邁紮染布啦，再加拼咗一個呢個 ruffle， 好似就係1000匹左右。呢件已經係我見到嗰度嘅衫入面咧，算係好平嘅。我打翻個鋪頭名喺度，咁我估佢應該可能都有 IG。另外就仲買咗呢一個好誇張嘅波點層層 ruffle， 平時襯下啲簡單嘢喺下面應該都幾吸睛，同埋呢個超級遮褲魚我已經着咗㗎啦喺泰國。好似呢啲市集呢，其實啲衫就未必買得翻，所以我都係簡單俾大家睇一睇，睇下到時有冇機會遇到啦。另外就係呢一件超級靚，我覺得個 pattern 勁度假風，同埋你見到係超低胸，唔預你就咁着㗎啦，除非你真係OK 接受到。呢個就我記得係平啲，好似就係800匹左右。唔好意思，我又買咗個袋。咁呢個咧就係非常之出名嘅喺 Ginger Market 嘅三角形 tote bag。其實咧我發現佢除咗喺 Ginger Market 之外咧，喺騰氣街咧都有佢嘅。買完係完全冇後悔嘅，因為我真係覺得好靚啊！真係有質素嘅，入面係有拉鏈嘅，唔係你 hea 你，唔係得一層㗎，仲有一個紐扣㗎，即係你啲嘢係唔會跌出嚟嘅。多咗一個咁樣嘅 tote bag，你去旅行啊、襯衫啊、日常出去用咧，又多一個 pattern 啊。近年咧都好中意車厘子呢個圖案，我估應該係自從 Cry Baby 嗰粒車厘子之後咧，我就好中意啦。哇！呢條帶啊，即係完全冇馬虎啊！呢個咧係麂皮質地嘅，所以呢個袋我覺得自己買得好好。仲有呢條鏈，我都係喺 Ginger Market 一入大門口，其中一檔專做一啲好似水晶啊或者唔同一啲 gemstone 嘅鋪頭，藍色嘅，再運咗一粒
珍珠喺度嘅，我覺得呢隻色我好似係最襯咯，同埋佢冇其他粉紅色啊、紫色嗰啲咁難 carry。咁我就覺得呢個都好似唔錯。Beauty 護膚相關嘅嘢呢，我就淨係買咗呢一個牌子，之前都介紹過啦，好中意佢哋嘅防曬，所以咧我就買咗佢哋店員推介嘅另外一支精華版嘅防曬。咁我之前中意嗰支呢，就係超級清爽，想要完全冇負擔嘅搽完係爽到不得了嘅防曬呢，嗰支你係一定會中意嘅。咁但係呢支呢，就係真係偏向適合乾性皮膚多啲，一啲都唔立嘅，但係你會覺得自己好似搽咗 skin care， 偏向有啲厚度。二揀一咧，我會推薦大家買翻嗰支，但係呢個咧就聲稱係真係有護膚成分，防曬黑嘅效果咧都唔使擔心，佢係有 SPF 50+ 同埋 PA4個，加上佢係支泰國嘅防曬，所以大家係可以考慮下。同埋我中意佢嗰個泵頭，大約係200蚊嘅。另外我之前都好似喺唔知邊條片度分享過，佢哋啲 mask 都好好用。咁我今次就揀咗佢嘅呢個粉紅色、黃色同綠色3個，其實全部都係嗰啲抗氧化、抗皺啊，令到皮膚通透啲啊。咁入面咧冇一啲有害成分嘅，即係嗰啲 SLS 啊、fragrance 啊、酒精啊、paraben 啊、AHA 啊、BHA， 即係防敏啦，做得好好。3隻入面咧，我覺得粉紅色呢個咧就再潤啲，比較立身啲嘅。咁如果大家真係再乾身啲咧，就可能用粉紅色呢個好啲。如果唔係一般皮膚咧，我覺得用黃色同綠色咧係冇乜特別大分別嘅。佢啲精華都係比較結身，唔係嗰啲水滴滴嗰種嚟嘅。價錢咧就唔係話特別平㗎啦，但係大家去開泰國咧真係好值得買呢個 mask。今次嘅清邁戰利品咧就分享完啦，漏咗最尾咧係喺某個市集嗰度買嘅呢啲純銀嘅耳環咧，其實好簡單，都係日常襯翻呢啲圈圈嘅啫。佢哋好多地方都有得買呢啲純銀嘅嘢㗎。其實我本身就唔係好戴得銀啊，咁但係如果簡單呢啲圈圈耳環咧，我都會揀翻純銀，起碼冇咁容易敏感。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呢條片啦，中意咧就記得俾個 thumbs up 我啦，同埋唔好唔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仲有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撳着個鐘仔，咁我下次出片咧就收到第一時間通知㗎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